逆轉的超能力。時間都早100年的全城喂，各位同學點名啦！夢裏不見亂，我跟你。嚇死呢個雪櫃！猶豫之地，係咪呢個簡單咧嚇？個新聞嗰個快啲停咗先，停咗之後咧，嗱請交俾我出嚟嚇。好啦，當唔使敬禮啦，點解要做埋文先啊？將時間要咧我不必已能大到可扭曲真相嘅春秋，我只想忘掉你不加情然未接你同我插翻個波印係嘛？我要幫我插翻個波印。好，同我哋而家咧上 CS 堂啦，收埋啲化學，收埋，攞翻 CS 書出嚟，呢個收埋，DFS 收埋，快啲，攞翻公社書出嚟。喂，你3四3唔講㗎？可以。呢個收埋。科咧同你哋啲分數一樣嘅喎，如果咧你 CS 咧係 yes 唔係 K 嘅話，你答案都冇得到喎。連中2次相同一把係獨立事件，1400%乘1400%，竟然咧馬會係中咗嘅。佢出咗1次相同 number， 即係其實我講過幾次啦嚇，有個 GOOGLE 嗰啲啊。大家都唔知道 Google 咧原來有 Tesla 嗰個 SpaceX 嘅股份喺度，都係，所以 SpaceX 阿 Sir 都睇好。第一件事讀好啲書，賺取資本先。你冇資本係投資唔到啊！知唔知啊？是啦，你連資本都冇啦，你係冇辦法去投資啊！你冇辦法發達㗎，你連基本嘅生存咧都成問題。我問你憑乜嘢去投資咧？係嘛？唔係你玩世界你機械，好嗎？所以大家要俾心機啲，考個分數。好，我開始啦，係嘛？喂，有個錯咗喎，個標點符多咗喎。有冇談你都放飯喎？喂，你條題目唔係幾啱喎。唔緊要啦。人考生好緊張㗎嘛，大佬。咬手指啦，決輸啦，快啲！咪快啲啊！嗱，而家得翻3分鐘㗎，快啲！我同學你開始啊！好嘅，我用個真字咧形容呢班錄信班嘅小朋友。咁點解咧？佢哋咧全部表現出咧係真性情。譬如陳柏良講乜都唔聽嘅，佢中意做乜就做乜嘅。譬如有林善明都係咧有講，當大部分時間都去西藥都係咁噶啦。所以咧佢哋好有性格嘅。咁我亦都好欣賞譬如吳永嘉啲同學或者徐定欣好靜嘅佢哋或者姚連華都好靜嘅。我哋好中意自己係做自己嘢嘅咁呢個亦都係好事。我而家非常欣賞女班長陳志榮，越嚟越叻喎我發覺辦事能力越嚟越好，勾暢遊講説話，做事都越嚟越好。太多咧越嚟越好啦，我覺得你哋越嚟越成熟啦咁我亦都非常欣賞本班咧，佢有啲佢哋好啦，馬上要識。我啦，係啦。講完啦。等我嘅時候好多時間㗎。係咁樣咧，我都係揀呢個真字去形容錄信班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真心懶嘅，係啦。咁係同學仔咧，其實咧已經去到中6啦，咁樣咧就都仍然係好唔係幾努力學習啦。咁最近咧已經同你講咗啦，有幾個即係因為我上個禮拜剛剛去完武漢啦，咁咧就發覺同學仔咧嗰個學習嘅態度即刻散漫咗啦。咁又默書又有好多同學離物啦。咁所以其實先係用真懶去形容佢哋嘅。咁第二咧就係真誠嘅。學仔咧好真誠啦，即係譬如話會大聲即係講自己一啲嘅意見啦、睇法啦，譬如話就住調位方面啦，同學都會咧去講出自己真正想錯嘅位啦。好，下一位考生。好，我同咧前面2位同學1號同埋2號同學咧都係一樣，都係揀個真字嘅。咁我就好同意咧1號同學咧所講咧就錄信嘅同學咧其實都係有真性情嘅。咁而我嘅真性情，我見到嘅真性情咧，其實咧都同1號同學講嘅好類似啊。其實咧我見到你哋嘅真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一啲嘅淘氣嘅表現嚟嘅。你哋真係咧唔吝嗇咧去表現咧就唔會話因為呢個係老師跟住然之後咧，所以咧就隱藏你哋嗰啲嘅淘氣啦。咁例如咧你哋喺班房裏邊咧，我都係
係前所未見咧有咁多玩意嘅，即係例如咧，係啦，訓導組應該做嘢先。係啦，我今日唔係帶訓導訓導組老師呢個嘅領帽嘅，咁咧而咧例如有啲咩嗰啲驚嚇嘅環節啦，咁樣有啲驚嚇嘅圖片啦，咁樣，於是或者圖畫像咧就掛出嚟咁樣啦。係最後你呢個嚇親喎，好似。唔係嚇親，我呢啲係真性情啦。唔係，我呢啲係稍為叫做夠鐘。到你啦，關老師。我都係咧同3位同學一樣咧，都係揀咗個真字嘅。咁咧第一樣嘢就係咧，同學嘅表達方式係好直接嘅，尤其是當我搞錯嘢嘅時候咧，同學就會咧好真性情咁樣咧話俾我聽。咁其實呢樣嘢咧都係嘅，初頭我都係唔小心啦。咁呢樣嘢提醒咗我咧要小心啲對住同學仔就唔好搞錯，令到或者啲嘢就唔清楚啦。咁另外真咧就係其實你哋求知欲其實都幾好嘅，尤其是你哋做每一次做統測嘅時候咧，好乖，全部人都好安靜喺度做功課嘅。咁同埋尤其是我哋我先補充一下我嘅發言先啦。咁除咗係真心蘭啦、真誠之外咧，咁其實我都覺得錄信咧係相當之天真嘅。咁樣譬如話咧好似舊年咁啦，聖誕聯歡會咧就據聞咧麥 Sir 咧就請大家飲珍珠奶茶嘅，因為我都有受惠到嘅。咁咧係啦，咁樣咧錄信班咧就一直咧念念不忘呢一個珍珠奶茶啦。咁其實咧都係會為咗一杯簡單嘅飲品咧而一直記到而家啦。咁亦都係表示好開心嘅，咁所以希望麥 Sir 今年繼續請啦，咁樣樣。多謝啦，大家係啦，幫錄信爭取咗福利嘅啦已經嚇。好，咁其他後生有冇嘢補充咧？補充一點啦，咁其實我覺得咧你哋嘅真咧，其實咧，我覺得你哋係真正嘅錄信人咯。因為咧，我眼中嘅你哋咧，做到咗你哋做短日子嘅人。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咧，你哋咧喺一啲好細微嘅位裏面咧，我見到你哋同大家嗰種嘅友情啦，或者個情誼咧，其實係都深厚嘅喎。即係例如可能阿文你咁樣啦，咁其實咧，佢咧例如同佢啲兄弟咧，其實係可以咧，大家即係互相扶持，或者係啦，跟住之後咧，雖然佢個人咧本身就好似好 hea 咁樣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哋中間嗰啲兄弟情誼咧咁樣，雖然咧大家聚埋一齊咧都係由談無根啦，係啦，都係唔係好嘢講到啦咁樣，咁但係咧係嗰種嘅關係咧，其實係令我覺得咧好似屋企人一樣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你哋係一個即係一班真正嘅錄信人啊。我都係，其實我啲時間就仲短啦，都今年而家係第3個月咧，咁但係其實你哋都係認真咯。尤其是教你哋做 SBA，即係之前同你之後到嗰日，我真係見到你哋有逐步即係跟住晒做乜咁樣。雖然唔係真係好理，即係一半啦，但係同學仔係認真嘅，即係我都覺得係大家一個真性情咁樣咯，就係我哋咁。好啦，咁我講下最後感言啦。我希望咧，真係俾同學咧係希望各位同學能夠健康快樂成長。所以咧，你將來可能咧，你做幾大船請你飲奶茶呢樣嘢，其他啲數學嘢你可能唔係好記得上教呢啲嘅嘢。不過有一樣嘢我想話俾同學聽嘅，就係咧，阿 Sir 教數學咧，希望你哋明白，數學其實係學習解決問題，係解決問題嘅能力。你哋將來會遇到好多問題，你哋需要解決嘅。咁所以呢樣咧，就希望大家明白，阿 Sir 教數學其實最終係教呢樣嘢，要揾到 solution， 英文嘅 solution。咁最後啦，我都想同陸信講咧，就係都希望你哋咧，其實咧都繼續懷住呢一個真摯嘅心咧，就繼續咧離開咗金文泰咧，都係可以咧有呢個真摯嘅心咧，去面對呢個社會入邊咧好多嘅挑戰同埋衝擊啦。咁同埋都希望你哋可以維係到呢個真摯嘅感情咧，因為將來咧離開咗學校之後咧，再識嘅朋友咧，亦都未必咁真摯㗎啦。咁樣咧，其實前行嘅路咧係好多挑戰嘅，但係自己一個人咧其實好難咧闖過呢啲嘅難關啦。咁咧都係一定要靠朋友咧，先係可以咧喺朋友嘅扶持底下咧，慢慢咧去適應咧大人世界嘅種種嘅唔如意啦，或者種種嘅困難啦。咁另外咧就係都相信你哋咧，無論幾時翻嚟揾阿麥 Sir 都會請你飲珍珠奶茶，其實唔會淨係今次聖誕聯歡會嘅，即係一唔開心就嚟揾麥 Sir 㗎啦。咁你嚟揾 Miss Wong 咧，或者揾阿朱 Sir 咧，我哋都會請你哋食嘢咧，去令到你哋咧喺生活入邊嘅唔開心入邊咧帶嚟苦中一點甜啦。咁阿朱，你有啲咩結語送俾陸信啊？係啦，我送俾陸信咧就係我覺得你哋好保持好你哋自己嗰種純真啦，係啦嗰種心地善良啦。因為咧你哋咧嗰種淘氣咧，其實咧就唔係嗰啲大奸大惡，就唔係話咧我要去殺人放火啊嗰啲，即係嗰啲即係話佢唔會話你知㗎，如果佢要殺人放火。我相信都唔會嘅，就好似拍同學咁樣都唔會嘅。咁好啦，咁咧所以咧變咗咧，我覺得咧即係大家呢種心地善良咧，其實係即係喺將來嘅路裏邊嚟講，其實係好緊要嘅。即係無論你哋將來咧係做咩崗位啦，或者係喺邊度生活啦咁樣，咁我諗咧呢一樣嘢咧，其實都可以咧幫到你哋咧，其實係可以攞到一個平安嘅心靈啦，同埋一個咧美滿嘅人生嘅一個嘅好重要嘅一個嘅法門嚟嘅。你嘅人生美滿咗未啊？好美滿。OK。咁咧就係咧希望大家咧嗱，大家記住多啲翻嚟咧就去揾阿 Miss Wong 咧問佢啲我好唔開心啊，跟住叫佢請嘢食咯，請食燒賣咯。係啦，Miss 最中意食燒賣㗎啦。時間只有這麼多，叫安歌會否比較傻？臨尾跟你再安歌，叫安歌門未鎖。由此只要叫安歌，再安歌，刻意蹉跎，一切又會由頭開始過。
用這語言留下壯麗。年月很餓，沒太多仍然能保衛。人如極細的泥，從來難敵時代的洗禮，偏發明了綿綿黑世。情義不因告別而轉眼流逝，共你相傳一種秘密聯繫。時間只有這麼多，叫安多，會否比較傻？臨尾跟你再拖拖，叫安多門未鎖，無法相見更加多謝安多刻意蹉跎，真慶幸我被你珍惜過。這句話如何的開始，如何的啟齒，無人知曉的心意，很想接下去描寫初戀，又猶豫心思仍錯亂。想知我們如在櫻花都散落時，又會否剛好的中意，待你寫上我們的詩，如可以。明天應該會再續這個小故事，月色還好，還可以，就是太想說我才失語無限次。這句話如何的開始，如何的啟齒？想做就去做，使乜怕失敗被責罵？經驗值每日都會增加。對準心中嘅標靶，目標多做會偏差，全不心急到達，最怕有日後會無插花，淨係怕掙扎。人越大越冇膽學習新嘅事物，越多隻後逼自己去面對現實，踩低人哋抬高自己就最核突，想證實自己冇理由會係條廢物。有快走有快腿波出界，試下冇需玩家心態，要去最開心的一帶。有嘢好，你咪問我點解？想做乜就做乜，理得佢得定唔得？要知道自己冇變質，無論受幾多委屈。成長中不斷遺失過程，難免會有啲迷失。唱歌會甩，但我盡力去爭取。